好啦，到第21題啦噃，咁佢就話圖入邊有個 quadrilateral ABCD 啦，咁跟住CE 就100，拉低佢先啦，咁跟住 DE 就160，OK，跟住咧 BC 就60，ADB 90度，即係呢個80啦，Pythagoras嚟啦，OK。好，跟住佢就話啦，個面積成個四邊形面積就12,000，12,000當中咧，我哋可以計到下半 part 嘅，下半 part 就係240乘60除以即係乘30，都冇計數機係受7,200，咁即係另外嗰面就應該係4,800，4,800就上邊嘅。OK，好，上邊就個底都係240啦，OK，240，4,800，4,800即係9,600，即係40噶咯，係嘛？40，我咪計錯數啊？冇計錯數，40。OK，好啦，咁所以佢就問你咧，joining AC 嘅嗰段線段幾長？joining AC 即係呢一節嘅咯，係嘛？我哋要自己畫出嚟嘅。OK，咁打橫就240啦，OK，畫個大嘅，打橫就240，打直就40加60，OK，咁就100啦，OK，咁240同100再做排 Pythagoras，咁你就揾到斜邊長度，咁斜邊長度應該係260嚟嘅，OK，所以答案 A 啊。